各位朋友，中山市區新鮮滾熱辣嘅別墅區啊，咁我哋睇呢個屋苑咧係分為一個上疊產品同埋下疊嘅。你有冇見過上疊嘅單位都係帶一樓花園㗎？呢個花園咧都有去到90個平方嘅。咁喺我哋呢個位置10分鐘咧去到山姆同埋中山北就可以坐輕軌去到廣州啦，或者係去到珠海咧都係半個鐘左右嘅車程㗎咋。周邊商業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我哋即刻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我哋而家嚟睇到嘅咧就係上疊嘅空間啦，呢度都係磚梯入戶嘅，旁邊咧係預留咗一間長輩房嘅，旁邊係有個洗手間嘅。咁而家嚟感受下我哋呢個大客廳先，空間都有去到成100個平方嘅。哇！你睇呢個視野超正嘅，270度嘅採光面嘅，而且旁邊咧係大14個平方嘅大露台，喺出邊種花種菜養魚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依家即刻上去參觀下第2層嘅空間啦。呢度咧就係第2層嘅空間啦，可以見到旁邊都係有個樓梯上到我哋嘅天台嘅，旁邊就係我哋嘅 lift 位啦。呢個空間咧就係可以作為書房或者客房啦。再到第2間房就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可以俾小朋友住都係可以嘅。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，帶個獨立嘅衣帽間。哇！你睇下呢間主人房嘅視野超正啊，270度嘅採光嘅，而且呢個洗手間都有去到成8個平方嘅，可以擺個大浴缸嘅。再移步到呢個位置咧就有驚喜啦，呢度仲帶一個獨立嘅書房俾你啊！平時咧可以喺呢度畫下畫或者睇下書辦公都係可以噶。咁呢度咧有獨立嘅衣帽間啦，同埋獨立嘅書房啦，呢啲先係住別墅俾到你嘅感覺啊嘛。呢度咧就係第3層嘅空間啦，都係電梯可以上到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天台咧就有去到60個平方嘅。大家買上疊咧，最主要都係因為佢有個比較大嘅天台啦。咁平時咧可以喺呢度燒烤啦、賞星星、賞月亮啊，完全都係 OK 嘅。如果對呢個上疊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快啲揾我攞資料啦。